嗱，恭喜收樓，恭喜晒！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 Nora。咁啊，睇到我手頭上攞住鮮花，又睇到我身後呢個標誌性嘅建築物啦，就知道咩回事啦。冇錯啦，碧海銀湖嘅第3期嘅別墅啦，就已經開始陸續收樓啦。由上個月開始就已經陸續出咗收樓通知書俾業主。咁呢幾日咧都好多業主過嚟呢邊收樓。咁 Nora 呢幾日啦都帶咗不少業主過嚟收樓嘅。咁如果你買咗3期嘅話，你帶上你個收樓通知書啦、收樓資料啦、身份證回鄉證啦，過去1期嘅物業中心進行收樓就 OK 噶啦。咁啊，今日 Nora 過嚟。第一個咧就係想分享下業主收樓嘅一個喜悅俾大家啦，同埋咧都可以分享下業主個單位俾大家睇睇嘅，俾大家一齊去參觀下佢嘅一個景觀係如何嘅，同埋咧碧海銀湖即係第3期嘅第2區嘅別墅啦，已經開始整緊㗎啦。咁到時候咧，我會喺視頻後邊啦，同大家分享下我哋碧海銀湖第2區嘅一個別墅幾時開賣啦，又賣緊咩單位啦，又係咩價錢啦，咁會喺視頻後邊同大家講一講嘅，同埋咧都會影一影3期嘅一個別墅啦，俾大家睇睇，咁一齊過去睇睇啦。恭喜收樓，恭喜晒！嗱，呢一度咧就係業主間屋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已經係過咗嚟收樓啦。一陣間咧就入去睇一睇業主間屋啦。呢一套咧就係130方嘅單位。加咗嗰間房啫嘛。咁正常因為經理加薪。咁入門口呢度咧就係車庫嘅位置啦。呢一個鐵門入嚟就係車庫嘅位置啦。咁呢邊嘅話，正常都係做咗涼亭啦，然之後作為一個泡池喺呢個位置嘅。但係如果唔做泡池喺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做喺出邊嘅。咁我哋出去睇一睇個景觀先。好大嗰棟係嘛？好大嗰棟，正常嘅家庭，正常得啦，正常家庭，正常家庭。咁睇下細嘅，因為你未整好嘛。哇！你睇個湖面幾闊？啲水位降咗。哇！真係好靚啊！呢個單位個湖面好闊啊！OK， 咁我哋啱先咧就已經睇咗業主間屋噶啦，咁接下嚟咧就帶大家去睇一睇我哋3期1區最新嘅一個情況啦。咁都整得好靚，咁我哋就依家開始睇睇先。咁我就上一上個車窗先。哎呀 ！OK， 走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3期1區嘅一個已經建好嘅一個狀態，咁都係已經係交付到俾業主噶啦。咁兩邊啦，嗱，大家有冇發現到咧？呢條路咧會比我哋1期2期嘅路咧係闊咗好多，
包括我哋路邊啦，都有劃咗啲停車位嘅。咁其實咧，業主咧就可以將部車泊喺出邊，就唔使泊喺屋苑入邊。屋苑嗰個花園啦，停車位嘅花園啦，就可以用嚟做你個入戶花園嘅。咁同埋咧嗱。順帶佢呢邊嘅話，佢都做得好有儀式感啊！啲樹上面都掛晒啲燈籠啦，同埋兩邊啦都有啲裝飾品喺度嘅，咁就俾到業主啦好有即係話好有收樓嘅一種喜悅嘅感受咯。OK， 咁接下嚟啦，我哋帶大家去睇一睇我哋三期嘅二區，咁順便都同大家講一講我哋三期二區嘅最新嘅情況同埋幾時開賣啊 ？OK， 咁啱先咧，我哋就已經睇完三期嘅一區噶啦。咁依家咧就同大家講一講我哋三期嘅二區幾時開賣啦。咁大概啦就會喺月底咧攞到預售證之後咧就正式開賣噶啦。咁大概個價錢啦都係同我哋一區嘅價錢都係相差不大嘅，220萬左左右右啦，可以買到83嘅即係湖景嘅一個單位啦，咁可以俾大家睇睇，其實我哋三期嘅一個湖景咧，會比我哋一、二期嘅湖景個湖面咧係闊咗好多嘅。咁可以睇到我哋啱先睇到嘅拍咗片嘅就係呢個位置啦，三期嘅一區噶啦。咁二區喺邊個位置咧？就喺湖嘅對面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已經開始建噶啦，陸陸續續已經開始建噶啦。1月2號開始動工嘅，咁啊依家11號，咁大家可以睇到佢啲施工進度啦，都係比較快啲嘅。咁已經起好第一層噶啦。OK， 咁三期嘅二區咧，大概幾時去收樓咧？係明年年底開始收樓嘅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即係83單位啦，又想揀啲湖面闊啲嘅話，都可以聯繫我啊，會去同你介紹下我哋二區嘅一個單位。咁啊，湖面係會比我哋1、2期嘅湖面係闊咗好多嘅。咁啊，價錢都係比較靚仔啲嘅。OK，咁呢一集嘅分享視頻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咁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